歡迎收睇 KNB697。咁大家對陽光頻道或者其他 Roblox 巴士遊戲就唔熟，就都好熟悉嘅。咁咧嗰啲你見到啲人咧有啲好靚嘅廣告咧，你可能問我喂點整㗎？咁我依家就介紹4個網站話俾你知，係即係啲 code 喺邊度揾翻嚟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咧，我哋會見到 Alexander Workshop 啦。咁咧呢個遊戲咧，唔係呢個網站咧係包含 Roblox 同 OMSI 嘅。咁如果你有玩 OMSI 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即係撳落呢度，然後 download file。但係咁我哋撳入 Roblox 先啦。好，咁我哋 Roblox 咧，我哋有電子路線牌啦。咁但係應該冇乜人用噶啦，因為如果真係冇路線嘅話，呢個遊戲裏邊冇呢條路線就你揸唔到啦，直情。咁我哋開放之前即係可能俾你哋買翻一啲呢啲1:7模型，我都有。好，我哋撳入 Custom Repaint， 有港鐵巴士啦、虛擬巴士啦、新巴、城巴、新巴冇咗啦，九巴同運都有嘅。咁我哋撳入去九巴同運先。嗱，我哋 MK1 都多選擇啦。頭嗰啲咧灰色嗰部分即係代表全車身廣告。咁但係有樣嘢想提一提嘅，呢個 ASU 咧，我記得好似係冇咗個 Custom Repaint 啦，同埋 Fuel X 咧都好似都冇咗噶啦。EMT 係啦，同埋依部嘢都係冇 Custom Repaint 個，肯定。咁好啦，之後我哋去另外一個嘅 workshop 就係 Fighting Workshop 嗱，巴士車身廣告真實嘅。咁我哋有 Dennis Trident 啦。其實我唔知你喺邊度揾呢部嘢咯，求下你可以喺個留言度話俾我知邊度揾到呢部嘢。咦，唔係好似有。咁 Dennis Trident 啦，佢哋5578呢啲咁嘅車身 logo 去到呢個咁樣嘅黑色位嘅。咁真係好啦，我覺得。咁仲有乜嘢車咧？E58開篷巴士啊，都有嘅。呢個係短 G 啦，半開篷或者開篷嘅。咁我冇見過呢啲有呢啲廣告啦。咁創富路車廠，仲有乜嘢咧？就有伏 B71呢個冇咗噶啦，好似係啦。咁富豪 B9TL 啦，有 AVBE 啊，呢個廣告咧係去到依個位嘅，即係呢啲係好啦，好過 Alexander Workshop。我可能會用呢個，你又見到我。好，另一個網站咧就係 City Bus Livery， 你見到有新巴5個新塗裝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喺呢個位啦，見到有 City File Livery 喎，咁我哋撳入去望下先。咁其實邊有人叫新巴啲車係 MK2 嘅？青年英 van 都有喎，我唔知邊度揾呢架嘢啦。呢架風筒啦，依部嘢咧就好少見啦。咁同埋開篷巴士冇可能有依部啦，單層巴士係啦。咁 Open One City Bus Livery 依部係依部啦。咁呢度全部嘅 MK2 嗰個 number 咧冇顯示喺呢度出嚟咧，但係都係 work 嘅。Retro Liveries 咧就其實係即係嗰個大食鬼啦，同埋嗰啲咩特建車輛嘅再見新巴啦，類似呢啲啊。波羅文車啦。咁咧 EX China Motor Bus 咧，即係中巴空調巴士。其實咧呢個嘢我真係唔知咧點講咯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呢啲嘅。Advertisement 嘅巴士車，即係都係特件車嚟。Random Free Code 有咩嚟嘅呢度？Under testing。Get your bus down。嗱，我比較中意呢部嘢，所以我哋撳入去咧，呢度就開 Assign Bus。
我哋就可以有呢個51609嘅 code 啦。仲有係啦，呢啲啊，即係少見車輛嘅。好，我哋最後一個網站咧就係 KMB Livery Roblox。咁我哋呢個唔係咯，其實佢哋係同一個人創造嘅。其實呢度仲有好多網站，但我唔撳入去，因為都一樣，同埋唔係即係香港巴士啦。咁我哋 City Heartbeat 即係城市脈搏啦。咁其實已經有呢部嘢啦，我唔知點解要即係加呢個嘢落去啦。呢部係用俾嗰個風筒啦。呢部係退役嘅。Retro Liveries 有乜嘢嚟㗎？乜嘢 Holiday Liveries 即係節日啦。你個102牌係邊度嚟嘅？好，有聖誕快樂啦，2020年嘅車輛啦。咁呢個就係即係其他嗰啲車嘅，即係其他廣告啦。有 Minecraft 咁好嘅，我第一次見喎。Open Top Liveries 有依部啦，依部成日見啦，呢啲車就係啦，咁唔多講啦。Standard Livery 即係正常車輛，即係正常你街上面見到9班嘅，咁都見就係依部啦。依部係唔知點解會有嘅，好，等陣先，係啦，有埋依部咁樣嘅龍運巴士嘅。哇！見到呢部 EMT 我真係，係唔係 EMT 對唔住，呢部係另多嘢。咁呢部咩抽油煙機啦？呢部冇咗啦，好似全線冇咗啦。抽油煙機啦，但係佢個碌做乜黑色嘅？係啦，咁我順便撳一撳下佢哋另外啲網站啦，俾你睇下先。咦冇喎，我撳唔到啦。我哋有即係我哋可以撳 Discord server 啦，有佢哋嘅，仲有佢哋嗰啲龍運嗰啲嘢啦。我哋呢度有油中環，即係貨陽光頻道喎。Take me there， 依部嘢見過啦，全部人都。Livery Select，依部嘢幾中意喎，依部嘢。係啦，咁今條片就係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想我整多啲陽光頻道介紹影片咧，就請訂閱同埋 like 呢個影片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。